我就覺得咧，政府應該要參考，好似我哋而家對付毒品嘅方法。你知道咧，逢係我哋捉到啲毒販咧，我哋到底佢係藏有毒品呢，或者係佢吸食毒品呢，或者佢咧係販賣毒品呢？咁呢個咧就嗱，比如佢販賣毒品係最大罪嘅，而佢嗰個吸食毒品都係有罪嘅，但佢藏有毒品呢，就未至到上面嗰兩項咁大。咁我就會覺得，如果你嘅電腦裏邊儲有呢啲咁嘅淫照，或者係有啲有傷風化嘅硬照，咁但好多時係人哋即係傳俾佢嘅喎，或者 email 俾佢嘅喎，唔係佢自己去影出嚟嘅喎。咁如果呢啲呢，咁就要小心啦。同時仲要問清楚，到底喂你係唔係主動，或者係你係有個企圖去攞呢啲咁嘅照片呢？如果唔係嘅，係第二度傳俾佢嘅，佢都唔係幾知情嘅，我哋就唔好冤枉佢。當然咧，對一啲咧有意整呢啲咁有傷風化色情嘅硬照啊，或者係佢攞到呢啲咁樣嘅，而又一路傳開去俾人啊，呢啲我相信咧係應該要懲之於法嘅。所以喺呢方面咧，我會覺得法例定係要定，但係一定咧唔好咧係苛法。如果苛法干害到言論自由同埋自己嘅私隱自由咧，呢個係唔啱嘅。